你知啊？係啊，就係呢度咯。入到嚟就好闊噶啦。哦，係。原來好隱蔽嘅。係啊，入到嚟好闊嘅。呢度都幾靚。係咯，好喎咁講。不過好多嘢咬啊，呢度。哦，係。原來好隱。千祈唔好捉魚啊！今次啊，非法捉魚嘅上次啊，係啊，係咪好似爬得好高咁啊？呢個係240ml 咯，已經唔同咗啦。哦，呢個就係洞嚟㗎。係啊係啊，封咗喎。封咗唔俾人入咯而家。係啊，隔離嗰嚿就係大磁石嚟㗎啦。係啊，而家都變成咁啦而家。呢嚿邊嚿大？呢嚿咪大磁石咯，大磁石呢嚿。哦，呢嚿。係啊，呢嚿係大磁石嚟嘅。係啊，係啊。係啦，慢慢嚟，慢慢嚟，慢慢嚟。係。係啊，嗰啲以前佢又話呢度有宿舍喎。喺嗰邊，唔係喺嗰邊有嘅，嗰邊。上次喺呢度就遇到有一班人喺呢度拍戲咯，呢個位係啊，係啊，有冇人騷擾？係啦，好，放洞係啦，跟住左轉上去上面啦。呢度一路上就揾到佢哋啦，係啦，係咯，呢度上，係啊係啊，冇人帶冇，自己揾咯。呢度過去啦，係啦，入村要小細聲啲，大聲會有啲狗吠。轉呢邊就直。好似係轉呢邊，唔記得咗係咪轉呢邊啊？好似係轉呢邊，係嘛？係，唔知係咪轉呢邊啊？啊！上次咧就同嗰兩個女仔喺呢度上咯，係啊。不過呢條路就難上啲嘅，係啊。不過而家整到上去獨木舟石。係啊，即係而家望到嗰條。係啊，以前冇咁靚㗎。玩緊咩？行細路㗎嘛。係啊。靠啲村民㗎嘛。而家好似有好多人咧喺度砌緊路，係啊，呢啲水管咯，喺呢度攞水咯，裝唔晒嗰啲就流咗落去咯。
可以滿到嚟呢度嘅，滿到嚟呢個位可以。呢個位大水。係啊，通常秋天就唔會。秋天唔會咯。一定所以上個禮拜落雨我都費事啦，係啦你。就會跣。係啦，而家過去啦，我影你過去。買晒咗兩個西人，村頭村尾。係啦，就係呢條啦。咩咩啊？溪啊，哦，間好靚喎。係啊，可以浸過咗呢個牌㗎。誒，今次好犀利嘅走啦。係啊，唔會捉魚啊！誒，行啦行啦，行啦，唔准捉魚啊！見到條大魚啊，係啊。啊！呢個位呢張相都好靚。你可能要攞威快，我發覺幫幾多分鐘，邊部係分鐘？通常都唔教啦，用晒 auto 啊，都有。慢慢行，慢慢行。今日捉到你帶佢啫。放棄。係啊，冇錯。上去喎。哦。係啦。我哋要行上去突然喎。間回頭望咩咧喺度？係啊。唔使驚喎，其實好易嘅啫呢個。呢個。不過我覺得上就易過落咯。上係好易嘅，落就我覺得就難啲咯，跣啲咯。咁我上度都試過。係啊，我就覺得上係易啲。係咯。係啊。咁我哋上咗去班落去落去嗰邊出㗎啦，就唔會落翻轉頭啦。梗係唔會啦，係啦，近好多啊！仲要行翻轉頭去水岸囉嗰邊出咯。啊，都得。我呢度咁樣比較滑同晒靚啊！係。
即係有啲阿 Sir 嗰啲咩講嗰啲感覺啊，幾多。錄音嚟草波上。check 經啊，上到個 park 嗰度望住，咁第一次嗰個領袖話：嗱，出邊就叫太平洋啦。我哋嗰時唔係即係其實望嗰時望住個海咧，喺赤間上嗰個最頂嗰度咧，落翻去正灣邊咧，我哋就睇面嗰邊已經黑晒㗎啦。哇！係轉到快嘅，閃電柱㗎啦。春天啊，你春天去啊？夏天啊？哦。有一次又係損失嚟嘅，年睇先年30萬啊！喺南蛇灣打邊爐，咁你嚟講？係啊，慢啦，要慢啊。呢個位就難啲。係啊，慢，要調翻轉個身落。你行開先咯，扶一扶啊，係啊。翻轉個身落就好啲嘅，係。你咁一拉落去咧就好容易穿。我上次就穿咗嚟。我一諗起我就。你有冇插電啊？但係我覺得今年一齊行攝影，你冇你攞有電咩？你自己擺咗喺個台度喎。我冇喐過你喎。有佢啊。冇帶咩啊？冇最啱呢啲嘢行㗎啦。係啊。我哋前面咧有個凹位嘅，轉左就得㗎啦。睇下有冇凹位，有個係啊。
通常第一次行咧就會帶佢哋行呢度嘅，因為呢度比較簡單。